去晏色洲嘅小石城，向住達拉斯方向行個30號公路。咁依家有一場大雨就喺前面啦，好大可能。咁咧呢場雨咧，可能係一個好有利嘅一個因素喎。咁咩因素咧？咁留翻下一步先講啦嚇。越大雨越好。咁睇天氣預報咧，前面嗰啲大片雨雲好犀利嘅喎。州咧就係進入大平原嘅啦，但係依家向西南方向行咧，向達拉斯方向咧，反而係幽靈地帶喎。哇！好燦爛，好嘢！呢場雨好嘢，及時雨啊！呢度汽油2蚊9毫9，通常2蚊8毫9到啦，2蚊9毫9啊算貴㗎啦。咁比紐約平緊差唔多1蚊雞啊！終於行到立江路啊，靜啲啦。水泥路啊，真係唔好行。
呢度限速75，咁南部咧美國南部啲限速咧比較合理一啲啊，北部咧就真係唔合理啊嚇，好似紐約咁55喎，即係紐約附近啊55邁，咁65都係慢咧，都係好保守啊。咁南部咧一路落嚟咧，大部分都係70邁。咁依家呢度咧仲合理一啲咧，75邁，限速75啊，比較合理啲嘅。嗰啲路啊比較靚嘅話，你限65啊，個個都超㗎啦，差唔多係。咁證明佢就唔合理啦。75嘅話咧，你想超都唔超得幾多啦，太快又唔得嘅。OK 啊，又有條站啦。冇人乜滯嘅。